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盈盈休閒室。咁今日我會介紹少量嘅 slime 嘅 ASMR。咁上次應該睇過我嘅 slime 啦，咁我就介紹緊啦呢個。上次係藍色嘅，咁咧要整勻勻咁樣拉好先，之後咧就要等一等嘅，咁樣之後咧就咁樣攪勻佢，咁就有好多聲噶啦，仲會大啲添。不過要整好耐咯，要更加大嘅話，咁咧就可以攣噶啦。而家冇晒聲啦，但係頭先有好多聲嘅。咁我慣咗咧就係咁嘅，咁咧我就咁樣，都有好多聲，都有好多聲嘅。咁我就到第二嚿咯喎，第二嚿咧就係呢嚿嚟嘅，而家變成咩咗啦？呢嚿咧就濕咗水啦，要濕咗水先變翻硬嘅，變翻軟嘅，可以拉到啦。咁呢個咧就好好玩啊！咁咧呢啲咧會有聲，但係冇攣嗰陣時咧，就係有得攣咯。啱啱有個聲啦，咁樣嘅，都好玩啊！如果硬咗嗰啲咧，就一定要加水，加水先會軟啲。OK 啊，到第二嚿啦，咁咧冇晒噶啦，得兩嚿。咁咧我今日咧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我想拍啲咩嘅話咧，就留言俾我聽啦，同分享啦。咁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